4, Michelle, siempre más rápido. Ah, y ahora me voy. Y me voy. Después más cosas me voy. Cambio. Ya. Ahora voy otra vez. Respira. Tírame Bien, abajo. respira ahí. Sí, tíralo de ancho, Gemela, mejor que te es una mierda. Tíralo. Ajá, tíralo. Tíralo. ¿Qué pasa? Voy con las manos. ¿Entiendes? Porque Cemento tira el gancho más fuerte. Ahora voy con Michelle. Los codos. ¿Dónde te cambio? Que yo utilizo las manos cuando son muy fuertes y los codos. Pero喂，大家好啊！又到星期五 TGIF。上星期咧粗略講過4部 M 機嘅好與壞啦，唔知幫唔幫到大家做選擇。咁既然講得 body，咁今集不如講下 M 鏡啦。咁當然我就冇咁多 resources 去每支鏡做分析，同埋我嘅理解係基本上即係鏡同 body 都一樣啦。越新推出嘅鏡，理論上光學啊或者玻璃啊，所有嘢都會更加好。但係你亦預咗要俾多錢啦。例如嗰支神鏡35 Summicron APO 係話要成700皮咁多啦。不過好多時嗰啲神鏡啊或者貴鏡啊都未必啱自己胃口嘅，所以要搞清楚自己認開啲乜，自己嘅 style， 揀啱適合自己嘅焦段先係最重要。咁啊，鋁攝上嘅出征三寶係50、35同21mm。咁基本上呢3個焦段咧都 cover 晒我想影嘅嘢或者我個 style。咁但係我亦聽過有啲師傅講話，會用90、50同28。咁所以呢啲都係個人喜好嚟嘅，冇乜標準。咁好啦，首先講下50啦。如果用一句嚟形容50咧，我會講係人像必備，散景宜人。基本上好似咩品牌都好啊，50mm 係一支標準嘅 kit 鏡，通常個價錢咧都好親民，同埋個光圈相對都係比較可以大啲嘅。就算徠卡我都覺得唔例外。我人生第一支奶鏡咧，都係一支50mm 嘅 Summicron 高腳。咁當時係有個朋友平讓俾我，所以咧我都冇諗其他焦段咧，就即刻中出。咁上集我都講過啦，即係當年買 M9咧，都係為咗個女出世而買，所以支50大部分時間都係影大頭啊或者半身 portrait。咁啊玩咗2-3年啦，就入埋50 Lux 嘅 E43啦，同埋終極嘅 Nautilus。咁由 Summicron 上 Summilux， 跟住再入埋 Nautilus。咁呢個都好似係玩徠卡嘅必經階段。好多人都講50mm 同人嘅視覺好相近，即係睇落冇乜變形啊。咁我都認同嘅。咁啊，加上即係用50開大光圈，正如我頭先講啦，散景宜人。所以我喺鋁攝圖上咧影人像都會用50。咁不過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因係咧，我要影嗰陣時咧，俾被攝者知道我影緊佢，因為我要用鏡頭同佢溝通，即係要近少少。所以咧，我係唔會用90影。因為我覺得太過遠同埋被動。咁啊，頭先睇嗰啲相到而家咧，都係我咁多年出征時用50mm 影嘅大頭或者半身 portrait。咁有時用支Summilux E43啦，咁有時會用支 Nautilus。咁不過如果即係重量許可的話咧，我都會先選擇 Nautilus 嘅。咁因為咧，如果唔帶支 Noct 去出去影咧，喺香港根本就唔會用。我影 close up 或者半身 portrait，
多數咧都係唔使交代個背景嘅，所以會將個光圈傳開，將主體同背景分離。即係簡單啲講就係部 K 啦，係咪？咁我又成日聽人講咧話用 Nautilus 好難對焦，咁我其實就唔係咁認同，因為一支 Noct 同一支 Cron 或者 Emerald 嘅對焦方法咧都係一樣，只不過 Noct 嘅景深比較淺，即係如果係用任何 M 鏡反覆練習、認真啊專心去對焦，即係根本 Nautilus 對焦係完全冇難度。不過咧，我亦可以分享一啲我用大光圈對焦嘅經驗俾大家。咁譬如我見到個 portrait 啦，咁我先咧會咧係咁樣對焦，即係對到差唔多。咁啊，即係唔好再擰啦。咁然後咧，我就會咧用個身體或者頭咧向前向後咁樣移做對焦，做一個微即係 fine tune。咁我覺得咧咁樣對焦咧係會比較快啲嘅，即係話我經驗都知，如果你話對焦咧咁擰前擰後咧，你擰啱咗之後咧，又會擰過少少啱啱，睇下啱啱焦喎。咁如是者咧反覆幾次咧，喂個人都走咗啦。咁不如就係好似我頭先講啦，你對啱差唔多咧，就係靠個身體去移前移後，一啱咧就即刻撳掣，手起刀落，就諗都唔好諗。咁但係通常我影呢啲人像咧，通常都一次過打兩飛嘅，即係譬如打，再係跟住當然而家菲林啊，可能慢少少啦，用 digital 好啲啦，就連續打兩飛，就 make sure 咧我真係會有一飛會中。街攝影人像咧就唔同，好似你去影女女咁啦，任得你舞，任得你搞，任得你即係打燈啊，做乜都得好多時間。咁啊，譬如你 approach 一個人相，即係一個陌生人啦，咁樣你見到話影咗街攝，即係影張相喎，即係不論你用語言去溝通或影相都好，或者通常都唔會啦，即係舉部機咁樣示意話我想影相。就算嗰個人肯俾你影咧，我嘅經驗咧都話俾我聽咧，一定要喺30秒之內咧好搞掂佢嘅，因為嗰個人咧。都唔會有耐性咧，係咁喺度等你或者係望你鏡頭。即係你可以睇下呢張相，我喺喺西藏影啦。咁我見到呢個大叔即係匿埋咗一邊，咁我就好有興趣想影啦。咁我就如是就喺個窗邊度入一樣啊。咁啊，佢望出嚟之際咧，我就真係喳喳立要對焦噶啦。咁我都唔需要諗啦，開到光圈最大。靠到差唔多最近嘅距離一搣，咁就用翻我頭先個方法，就用個身體去個頭去移動啊咁樣，咁一啱焦咧就即刻打，即刻打，即係唔會諗噶啦，即係我都估到，就算佢幾好耐性俾我影咧，就算佢肯俾我影啊，佢肯望鏡頭都係可能得嗰一兩下，之後咧可能佢另歪面，就算你影到嘅話咧，佢都唔會俾個眼神接觸你，所以你話如果對焦嗰陣時咧，仲要咁樣擰嚟擰去，搞成10秒先影到嘅話咧，喂，即係人哋真係鬼睬你啊！即係同你又唔係好親，俾你影算好啊！所以即係對焦呢下嘢咧，就真係要喪練習，即係練到最好為止先好用。即係如果搞唔掂大光圈，開大光圈用手動對焦咧。其實我建議真係用翻自動對焦，咁就算啦。再睇呢張喺印度影嘅相啦，即係呢張 sort of contact sheet 啦。咁基本上呢啲我影呢啲人像咧，我通常都唔理第一下咧衝埋咧，不論對唔對到焦都好咧，都要影一張先啊。即係你真係唔知你會唔會影到第二飛。咁影咗第一飛之後，原來佢都唔介意嘅，就開始慢慢擰個光圈，擰個對焦環，跟住用翻我用嗰個方法向前向後移。開始我要 fold 啲咩咧？究竟 fold 個老人家背脊個老伯伯啊，因為 fold 前面個後生仔咧，個僆仔咧。咁直至到一刻佢個僆仔望過嚟，我就真係唔好諗咁多啦。fold 咗佢之後咧，就即刻撳掣，就揀咗紅點嗰張相。
咁成個過程6張相裏邊咧，前後可能都係講緊1分鐘內要搞掂晒，所以即係對焦嗰下嘢咧，真係要一早自己練習好，隨時都要對到焦。咁響即係呢張貴州影嘅都係啦，咁兩個靚姑俾你影，佢俾你影啫，唔會配合你擺姿勢噶嘛，亦唔會望住你噶嘛。咁呢啲時候真係要執生啦。咁雖然我講話影人像咧，我大部分時間都會全開光圈，但係因為即係我影呢張相嗰陣時咧，我要將兩個阿靚嬸咧眼神啊、動作啊、背景啊、所有物件啊、所有畫面上嘅嘢咧都要好清晰，所以我都不其然咧將個光圈扭到好細，好似去到 F11 或者 F16咁細，然後先去影。咁所以用50影人像咧，都唔係下下開到光圈即係盡開嘅。咁如果好似頭先影嗰啲 environmental portrait 啊，或者要交代背景咧，咁我都會即係將個光圈收細。又或者如果我只係得一支50響身啦，咁我如果見到個場景咧，我都有時都會當一支35或者 tele 鏡去用，即係將個光圈收到好細。務求咧將整個畫面嘅嘢都好清晰咁樣影到出嚟。咁所以就算用 Nautilus 咧，都唔係下下要即係盡開。咁我發覺咧，Leica 嘅50mm 鏡咧，除咗好舊嗰啲，譬如呢支即係縮頭啦，就影彩色就比較淡。咁基本上我覺得即係每一支咧都 up to 個 standard 嘅。即係由 Rigid 開始至到即係唔好計而家啲咩50 APO 或者最新一支50 Lux V2 啦。咁所以揀50mm 嘅 Leica 鏡咧，我又覺得就即係豐儉由人。即係咪一定要入 Nock 咧？咁我覺得唔係一定嘅，因為始終都比較大支同埋貴，即係貴不特止啦，同埋好大支。咁如果即係冇乜錢，我覺得真係冇乜 budget 就即係買支 V3 啊，買支 Rigid 啊，即係都好夠用啊！即係當然啦，你唔好放埋 M11 啦，M11 就比較差少少啦。咁如果你話 budget 許可嘅，即係買一支50 Lux ASPH， 即係上一代嘅 V1 咧，咁我都覺得嗰支都靚嘅。咁你話係咪真係要買支 V2 咧？咁我覺得即係冇乜必要咯，因為好似多咗微距係嘛？即係呢個不過你要揾啲專業人士求證。咁至於仲有一支50 APO Summicron 咧，咁好多人都話好正支鏡，咁就算 Leica 自己都話嗰支即係當時係最靚嘅一支鏡啦。即係我都唔否認嘅，即係譬如喺還原度啊、清晰度啊，所有嘢真係即係頂班啊！咁但係咧，即係我真係麻麻地嗰支鏡。即係你譬如你睇呢幾張相啊，我覺得影出嚟咧真係好靚，但係靚得交關啊！即係好利啦，好 sharp 啦，即係所有嘢個 clarity 好高啊！咁我覺得咧，好似咧唔似一貫即係 Leica 嗰種味道。咁你話係咩味道咧？我真係即係或者我唔可以唔能夠具體講出啦。即係 Leica 影出嚟係可能係有少少冇咁清嘅，即係唔係咁高清嘅嘢咯。咁所以咧，我都未曾即係就算我用過好幾次支50 APO 咧。個價錢去到譬如三皮頭咧，我都未曾考慮過想入。不過就而家用 M11 嘅用家就可能要考慮，咁我都可能會考慮，原因都係為咗部 M11 嘅啫。咁我第二支出征必備嘅鏡就係呢支啦，35 Summilux FLE 第一代。如果要我用一句嚟形容35mm咧，一定係呢一句啦。A good 35mm can conquer the whole world。
即係簡單啲講就係、喂，即係帶一支咧，搞掂晒啦，影乜都掂。因為咧35mm咧，你行前一步影咧，影 portrait 開大光圈咧，一樣個部 K 可以好靚。但係退後兩步影咧，影 layering 啊，影什麼複雜嘅構圖咧，就必然秒殺。咁呢個就係35mm 最強勁嘅地方。即係如果你話台頭上咧擺一紮鏡有Nautilus 1.2AA 啊，或者50A 0.95啊，又或者什麼其他鏡啊，只要有得揀，只要揀一支用一世咧，我必要會揀一支35mm 用。咁當然至於邊支就遲啲先講啦。頭先就睇咗好多我用50mm 影人像嘅相啦，即係我都話如果全開光圈的話咧，啲部 K 好靚啊，睇落去就冇乜點變形。咁但係即係去到我後期近呢5-6年出去旅攝咧，我都減輕器材個重量啊！以前我都會帶可能一部 M 掹一支50啦，跟住再孭，即係同一時間攬一部就 M10 或者 M11嘅加支35啦。咁但係即係近呢幾次咧，我都係只係帶一支35啊，因為自己去咧就冇車接送，所以就盡量啲器材都簡便。咁所以影人像，因為我喺旅攝都好中意影人像嘅，即係開大光圈影人像。咁就算冇支50咧，其實我覺得支35而家我支35 Lux 咧都可以取代到即係50個位置。咁或者大家去睇呢啲相啦，可以比較下。咁譬如第一張，呢張都好耐之前啦，喺成都個茶館啦，好出名啦。即係你睇下左邊就係用35影啦，右邊就係用 Nautilus 影啦。其實即係當然可能我都會覺得，即係我都覺得係嘅，即係50mm 影出嚟嘅散影同埋控制嗰個變形咧，係睇落去好好多嘅。即係35始終都係少少開支，有少少 angle。咁但係你講一部 K， 即係如果你唔係話兩張 side by side 比較咧，基本上我都覺得哇好靚啦，已經35 Lux 開大光圈影人像。咁即係所以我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咧，所以咧我都開始咧少帶支50出去影啊。又或者睇呢張喺印度影啦，都係一支35versus 一支 Nock 去影。咁今次呢兩張嗰個即係塊面嘅大細啊，嘅人嘅比例咧都好相似。咁當然我都覺得係50係出嚟靚啲嘅啲比例，即係嗰個 perspective 啊係靚啲嘅。咁但係你冇計啊嘛，如果你真係推翻一機一鏡，咁用支50頂上咧，即係我都覺得係接近即係8-9成可以做到50嗰個效果。咁再睇埋呢一張嘅比較啊，喺貴州影，其實我記得呢張相係基本上同一位置，我影完一支，影完50再用35，咁當然你睇到50係始終可以即係影近少少啦，即係 close up 啲啦，咁而35就影多啲即係嘅環境啊，或者影晒全身啦。咁其實你問我都係中意50出嚟嘅效果嘅。咁但係即係如果你真係話逼不得已一機一鏡，咁我覺得係35咧都係掂嘅。即係譬如你睇啲散影咧都靚嘅。咁最多我可能如果要影翻同一 cropping 咧，就要即係企前少少。影啦，咁但係可能個面啊或者所有嘢咧都有少少變形，咁但係其實唔講咧，大家都未必覺。咁呢啲都係我用35即係比較開大啲光圈去影嘅本身人像啦，或者 environmental portrait 啦。咁用35嘅做法就有少少唔同嘅，即係我都唔會話懟到好近啊去1米影啊。
如果唔係就個面口會即係比較即係闊咗啦，有少少變形啦，所以即係用得35我都會距離翻即係兩三米啊，即係就算開大光圈出嚟，即係影個 portrait 嗰啲散景咧，都係美妙嘅，都係可以即係好夢幻般嘅。咁呢個都係我嘅原因唔揀28，即係唯一自己一鏡嘅主鏡，因為如果用28的話咧，本身做散景一定冇咁靚。咁同埋如果你真係要影 portrait 的話咧，即係 close up 更加唔得啦，可能即係話越對到好近啊，即係影個即係半身大頭咧，咁啲樣咧可能會變到即係變到咁樣闊咗啦。咁同埋如果你話真係要用28影靚嘅散景咧，可能即係我講 M 機啦，即係你要用支28 Summilux 啊嗰支1.4啦，哇咁嗰支鏡就應該都係咪有支1.4好似係啊，都應該都非常昂貴同埋大碌，所以就我唔會用28做主鏡係咁嘅原因。咁用35嚟影人像，即係開大光圈影人像咧，即係呢個係 bonus 嚟，一定係。咁其實最主要用35就影，即係俾影啲比較即係景深啲嘅嘢啦，即係譬如影 layering 啊，影啲複雜嘅構圖啦。咁即係如果你睇翻即係鏡頭嘅數字啦，譬如你用F8對焦係兩米半啦。咁 cover 個 range 咧已經係由1.3啊、1.4 米咧，去到成7米嘅。咁呢個 range 咧已經係即係個 depth of field 咧已經足夠你去影layering 啊，或者影啲好複雜嘅嘢啊，而影到所有嘢都即比較 sharp 嘅。咁同埋35咧，即係如果你話用，譬如我用翻頭先嗰個數字啊，即係對焦範圍係對焦係兩米半，咁開白光圈，咁最近嘅距離係譬如米2米3度啦。咁你咁樣米2米3最頭即係最前排嗰個 layer 嗰啲嘢咧，人樣又好，什麼都好咧，個變形咧就唔係咁誇張嘅。所以出嚟咧就整體會睇落去好順眼啊！咁相對你話如果即係同一時間用支28啦，再用翻最近距離係係米7米5度啦。咁你發覺譬如嗰啲人樣呢邊啦，譬如最大啦，咁可能塊面咧會有少少掹咗少少出去，即一定會有少少啦。即係爭在支鏡，如果你話靚鏡就少啲啦。即係如果冇咁靚啲鏡咧，就會好明顯嘅。咁呢個都係我唯一個原因咧。當年咧，即係買咗 Q 用咗半年放嘅原因，因為我發覺 Q 嗰支28咧，唔知點解變形變得好誇張嘅，即係傳聞有人話其實係唔係28嘛，係支24嘛，係咪啊？因為要就支鏡掹咗落去啊嘛，所以我唔中意呢樣嘢，即係因為我嗰時影layering 咧，第一排嗰樣嘢咧係講緊米半啊，或者即係再近啲啦。咁啊變形咧就變得好誇張嘅，即係如果大家有 Q 嘅話咧，你不妨留意下係咪會有咁嘅事情發生。即係又或者可以講到點解支35可以 replace 50啦，即係50mm 嗰個景深就比較淺啦。即係如果你同一時間話開翻白光圈啊，對焦2-3米咧，可能個 range 係講緊即係好淺啊，就影唔到啲即係例如 layering 嘅嘢啦。咁所以35真係一個好中庸嘅焦距啊！可以影人，即係譬如一個大景裏邊咧，影人同環境咧係可以做到個 balance 啦，亦唔會話好似50咁可能好 focus 喺人方面就欠缺咗背景。咁28咧就可能調翻轉啦，就背景就好大，就個人咧相對好細。
咁呢啲相就全部都係我用35喺旅途上影㗎啦，即係通常都係我嘅3幅被啦，即係光圈就收到8至 F8 至 F11啊，對焦就係可能係對焦範圍就可能係2 米啊或者1米半啊，即係視乎最近嗰個前即係 first layer 有幾近啦，即係呢個就 variable 嚟嘅。咁啊，自從我用咗之後咧，真係大佬騎個女仔騎唔翻轉頭，即係基本上一支35咧，真係 conquer the whole world 啊，冇老點啊！大家不妨試一試。好啦，到最尾用邊支35mm 好咧？其實我覺得呢啲都係留翻啲俾啲即係專家講啦，我只係一個用家。咁但係我so far 咧，即係徠卡鏡嘅35咧，都用過好多次，擁有過35 Summron 啦，即係小白妹啦，7妹啦，即係 King of Bokeh嘛，散景之王啊，同埋而家就即係必然出征必備送禮自用皆宜嘅35 FLE Summilux 第一代啦。我不過有少少好奇怪嘅，即係通常咧啲白妹咧俾人捧到上天，即係又話點靚，又話洛菲林點好咁樣。咁其實我都攞過嚟即係試過用過一排，咁即係用舊啲嘅 M， 譬如 M9 啊、M240 啊或者 M10咧，我都覺得係即係都 OK 嘅。即係 M10，我覺得都可能爭少少。咁但係你話係咪值到成？即係以前我記得啱啱入嗰陣時，即係玩嗰陣時咧，都係2-3萬買到支。即係聽聞而家係就要4-5萬啊、6萬啊咁樣。咁個鏡嘅 value 咧，就唔係喺個質素上邊啊，一定唔係質素上邊啊，只係喺嗰個當嘅一件古董去炒。咁所以我一定唔會。老實講，多過2瓶我都唔會諗啊，即係一定唔會諗。咁啊，所以我當年都係買咗小白妹，即係試下玩下啦咁樣。OK 啦，玩咗唔知2-3年都放埋咁樣。跟住就用240嗰陣時用咗支品味之7啦，7妹啦。咁啊，當然7妹落 M240咧，真係幾好嘅，幾靚，即係出嚟幾有味道。咁但係去到 M10咧，我都放咗啦。咁所以其實好簡單，對我嚟講咧，即係如果你真係要 upgrade 上新嘅 M 機，像素高咗咧，其實舊鏡真係唔係咁值得咁好。所以我都一路都用咗呢支 FLE 咧，都唔會再諗即係再放，就再換碼。因為第2代嘅35 FLE 咧，聽講話個光學設計同即係舊年設計一樣，只不過就加咗微距，即係唔係微距啦，即係加咗近距離，好似唔知 0.7 係嘛？唔知 0.7 米抑或 0.3， 我都唔記得啦。即係總之可以對焦範圍近咗啦。咁但係對焦範圍近咗對嚟講，好似又冇乜幫助喎。咁所以我都係 keep 翻呢支啦。咁當然仲有支我成日講嘅神鏡啦，35 Cron APO 啦，係咪靚咧咁樣？咁其實我落過 Mayfair Leica Store 咧都試過，真係整出嚟係 sharp 醒型咩都齊晒㗎啦。咁我個結論都係同頭先嘅50 APO 一樣啦，即係咪要真係所有嘢都要 sharp 得咁緊要？即係如果我覺得影人像啊，或者影landscape 啦，我覺得真係可能好需要啦。咁但係我如果即係唔知大家有咩 style 啦，即係如果用街攝嘅話咧，我就即係一定唔會諗啊！即係出嚟睇落去好似真係個 clarity 好高，唔係咁啱睇落去，唔係咁啱自己口味。咁當然啦，最大原因就係因為真係貴得誇張嘛，即係好似而家落翻價都成5-6萬。咁你5-6萬，你不如就買支35 Lux，再加支50，再加支21，
買3支鏡好過用1支鏡啦，即係呢個都係我一個預見。好啦，最後一支我出征嘅鏡咧就係呢一支啦。21 Super Elma 係咪叫 Super Elma？ 好似係Super Elma 3.4呢支細細兜，即係如果我又要用一句去形容呢支鏡咧，我只係可以用2個字搞掂，震撼啊！好多人買21咧都係影 landscape 啦，即係影大景啦。咁我諗我用咗21之後咧，少過5% 嘅相咧係用風景嘅。即係當然啦，我唔係一個即係影風景嘅攝影師啦。我攞買21都係攞嚟做街攝啊，做旅遊記錄啊咁樣。咁其實我都冇乜嘢好講啊。對支21，即係睇相，大家知道嗰個震撼程度有幾勁咧。即係譬如呢輯啦，我喺梅州整火龍，因為我用得21咧，已經知道拍攝嗰個環境咧一定好擠迫啦。用35一定好 cropping 好窄啊，28都覺得窄啊，要用到21先搞得掂。所以又係呢個原因咧，我唔揀28，因為28真係即係 not here not there， 即係21嗰個 perspective 個震撼程度咧，即係如果大家有機會掹就知道，就算你企喺一個好窄嘅環境裏邊咧，你都可以揾到空間影到好多，即係立到好多嘢去影到出嚟。咁講翻影火龍啦，咁我全程基本上咧都係全晚，我諗90%時間都用呢支21去影。咁亦其實有段小插曲嘅，因為我嗰日去影火龍嗰陣時咧，晏晝就去到嗰條村度食 lunch， 咁坐低啦，咁好多即係嚟自各方嘅攝影師。咁我坐低食嘢嗰陣時咧，就因為太多人啦，有2個就搭台，咁當然搭台之餘就吹下水啦咁樣。咁2個攝影師就不約而同話：喂，你問我帶咗咩器材咁樣？我就同佢講話帶部 M， 帶2支鏡啦咁樣，即係1支35同1支21，即係細細兜咁樣啦，即係細細兜咁樣噶嘛。咁2個攝影師好似咧不其然嘴角一赤，出咗上嚟咁樣，有啲恥笑我，就係諗話：喂，你乜啲機鏡咧影得相嘅咩咁樣？即係隨即佢就喺佢背囊度咧，攞咗一啲唔知遮撚啊，或者偽裝嗰啲咧，即係節瓜咁大條、砧板咁粗嘅鏡頭出嚟，好似喺度示威咁啦。咁當然即係人各有志啦。咁佢覺得影嗰啲好啲就用嗰啲啦。即係我都係堅持用啲細細兜咁樣搞掂。咁再或者我最近呢次去Morocco 啦。都係好多時間都係用21嘅，都係原因就係Morocco 裏邊嗰啲巷咧，即係佢哋都叫 Wall City 裏邊咧，實在太窄太多人。35真係好難去做到一個完美嘅構圖，所以有好多時咧都會掹支21咧影大半日。咁其實我揀每支鏡咧，我知道嗰個場景需要用咩焦段咧，咁我就掹嗰支鏡就影大半日就算啦，就唔會再換鏡。咁呢個都係即係我之前講過啦，即係用定焦鏡好處就係可以即係訓練自己，去到每個場景都知道走去邊個位啊，影嗰啲乜嘢啊，即係鍛鍊自己個 reflex， 即係自然嘅唔使諗嘅。即係但係用 zoom 鏡嘅話咧，可能你就會依賴咗個 zoom ring 擰嚟擰去啊，即係究竟用24又好啊，50好啊，135好咧，就有個猶豫喺度。即係明顯用 wide angle 嗰個即係景深可以即係深得好厲害啦，即係黑洞咁深啦。
即係我睇一睇，如果我用即係呢支SCM-21啦，如果你收到8光圈，對焦範圍係mid 7度咧，基本上已經超焦啦。由0.9 mid 去到 infinity， 即係基本上咧唔使對焦噶啦，即係8光圈係咁影乜都得。當然啦，有時我都如果用 SCM 呢支21咧，我都唔會收到咁細嘅，即係因為如果收細光圈，即係你知相對個 ISO 會跳到好勁啊。咁我可能我用呢支咧，我都會 between 4啊 5.6 咧，即係都夠啊，都唔需要話超焦下下都要去到 infinity。不過我又曾經遇到一啲師兄咧，係好多時用支21係咁影完之後就去 crop 中間嘅位置要嘅嘢，咁其實我就好少咁做啦，咁我亦都唔係咁建議。原因就係咧嗰個即係始終個 perspective 係好唔同，你用21影完之後，或者唔知 angle 影啦，再 crop 中間咧，同你真係用35去影咧，即係嗰啲面口啊成啊係完全唔同。所以我都固定，即係如果我真係用21就21，用35用35，我就唔會咧攞支21咧影完之後咧貪方便就攞去 crop 到28或者 crop 到35。21基本上我都冇咩嘢講噶啦，即係除咗震撼，真係唔知再講啲咩。咁不如睇下我過往用21影嘅相啦。由我第二支嘅21 Emery 2.8 Pre-A 開始，到我而家用嘅 Super Alma 3.4 SPH 啦，我都影過好多相係用21嘅。我由 M9 年代咧已經入咗第一支Super Angulon， 係咪4光圈啊？或者我唔記得3.4係4光圈啊。即係講緊10幾年前啦，嗰陣時資訊冇咁發達啦，就即係誤打誤撞，即係信咗啲鋪頭叫我入支 Super Angulon， 話哇好正咁樣，咁啊翻到去先知賴嘢，原來即係嗰支Super Angulon 21咧個後組咧，即係突得好緊要，咁放 M9 度咧，哇啲黑角啊紫邊咧，即係嚴重地。即係見到啊，基本上都用唔到啊！即係我都俾嗰間鋪頭老電咗啊！即係邊間就唔好講啦。咁嗰支唔掂啦，我唔知點解全球獨中好中意21嘅喎，即係當年就已經係跟住就喺 eBay bid 咗支21 Emery 係咪咧？係21 Emery， 即係 F2.8， 但係就 Pre-A 嚟嘅。咁嗰支咧都已經改善咗啦，即係個鏡組雖然凸咧，但係我記得落 M240咧，起碼黑角啲咁多，紫邊亦咁多，但係就唔係咁明顯嘅。其實我都接受。咁直至到即係有呢個 story 我講好多次啦。我有次上廣州嗰啲即係鋪頭咧，就攞咗嗰支28 Emery。就 trade 咗而家呢支嘅 3.4， 咁我同個店長講話，喂，我呢支 2.8 喎，大光圈喎，你呢支 3.4 一定冇我支咁好啦咁樣。咁於是我就攞咗嗰支Pre-A Emery 21咧，就 trade in 換咗呢支 3.4 ASPH， 唔知補咗1000蚊人仔。咁我當然即係偷住笑走啦咁樣。咁即係如果你話 M 機用21咧，其實好少選擇嘅啫。即係 Super Angulon 唔會諗啦，舊嗰啲死梗啦，佢即係個後組頂板好嚴重啦。咁21 Emery 咧，其實有Pre-A， 我用 Pre-A 啦，跟住有一代係 ASPH 嘅。咁我又唔知點解嗰支咧嗰個。即係 popularity 好低嘅，通常咧個價錢好平，即係可能11200又唔知啊。我印象中係之後11000蚊咧都揾到支 2.8 ASPH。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個鏡咧個size 比較大啲。咁當然我會即係
首選推嘅呢支啦，即係 Super Alma 3.4啦 ASPH 啦，即係已經係 ASPH 啦。21有冇變形咧？咁當然有啦，個邊皮都有少少嘅。咁但係所以即係影嗰陣時個 trick 就係即係盡量啲人啊啲重要嘢咧就唔好放邊皮啦。即係影嗰陣時咧，如果唔係都會少少咁樣嘅，即係好明顯。所以即係呢個都要留意。咁但係整體控制個變形啊、顏色啊、sharpness 啊，所有嘢我都超滿意啊！基本上呢支可能真係即係陪我過世嘅，即係除非徠卡再出一支再新啲嘅鏡啦，不過我都唔會諗啦。咁對上就另一支啦，就21Summilux 即係1.4嗰支，基本上都係留翻啲富貴人家玩㗎啦。即係首先好貴啦，好似4-5萬嘛，我唔記得啦，即係好耐冇睇啦。第二就係哇大得誇張嗰支鏡，即係粗，即係砧板咁粗喎。咁如果你話即係如果我影街攝，基本上我都唔需要用1.4啦，好明顯，即係用21都唔係影人像啦。咁我亦唔需要咁快嘅鏡，我都係 step down 嗰個光圈型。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好中意影風景用21嘅，咁我都覺得可以考慮嘅。咁你大光圈始終有着數咁樣。不過當然啦，你要俾翻即係咁上下價錢啦。喂，好啦，一次過講晒我嘅出征三寶50、35、21。咁即係呢個都係即係個人喜好啦。即係等於有啲我頭先講話有啲師傅係90、50、28，又或者有啲人係長期28，或者即係突然間多咗個40啦，即係係咪啊 Q43啊，即係43係嘛？咁其實都真係冇乜所謂，最緊要大家影得開心啦。我原本諗住呢集咧係15分鐘搞掂，點知講下咧，好似而家都講咗幾多？講咗30分鐘。咁就下星期見啦。不過下星期唔知見唔見到，因為我啲僆仔開始放 term break 咧，可能會有少少忙。咁希望我下集都仍然下個禮拜5錄到，俾即係錄到啦，見到大家啦。咁就係咁先啦，拜拜。而家柬埔寨時間大約6點3度，我咧爬咗去人哋屋企度咧，呢啲細路仔喺度睇緊電視，咁咧要爬上人哋屋企度，嗱就係咁啦。咁咧其實我係入咗人哋屋企裏邊，咁但係咧我喺度影咗相咧，影咗成10分鐘咧都冇人理我。咁咧其實我係睇下佢哋咧喺度做乜嘢咯。咁佢哋咧全部啲小朋友咧都聚精會神喺度睇電視，就唔理我，喺度影，有個望緊過嚟，係咪好有趣啊？柬埔寨真係可以影好多人民攝影題材，啲人咧完全唔會抗拒啊！咁有機會你哋都會嚟啊！拜拜。